係啊，其實今日啦，或者其實前幾日咧，都開始大家如果有睇蘋果或者爽報啊，即係兩間財經公司，有，都見到即係呢單新聞啊，就係話呢一個叫 K 小姐咧，就係俾即係教會嘅弟兄啦強姦咗，跟住咧就即係苦無出路啦咁樣。最先呢，即係嗰個資料咧，其實就喺基督教嘅時代論壇嗰度個眾議員係咪應該眾議員啊？係啊，基督教嘅嗰度出現嘅，大概即係應該係5月26號嗰日嘅。咁咧其實用一封咧以 K 小姐作為即係第一身發信人啦，嗰個嘅佢寫翻佢自己嘅經過嘅，就大概我想話俾啲網友聽啦，即係佢就講緊就係上年佢就咧發生呢件事，就係咧佢同一個佢自己公司嘅上司啦，咁樣佢係秘書嚟嘅，佢上司去咗咧台灣一個基督教嘅活動，應該係搞啲商人啊、福音啊，唔知咪團契嗰啲嘢啦咁樣。福音團契啊，係啊，呢個係。係啊。嗰時未講嘅，嗰時未知道嘅咁樣。咁咧，佢喺呢個嘅旅途咧，最尾嗰日咧，就俾佢嗰個上司咧喺即係強姦咗。喺酒店間房。喺台灣嘅酒店強姦咗。咁咧，按 K 小姐講法咧，佢就係即刻報警噶啦，已經去咗報警。不過咧，佢上司咧就再快過佢，就閃咗，已經離開咗即台灣嚇，咁啊拉唔到佢。翻到香港之後咧，佢就再揾牧師啦，即係話揾牧者啦咁樣。咁當然啦，佢 K 小姐講法就係牧者勸佢唔好報警嚇，佢話呢啲事咧教會處理就可以噶啦咁樣。佢仲話咧即係。法律咧係腐敗嘅嚇，唔係好幫到人嘅啫咁樣，咁啊多啲祈禱啊咁樣。其中咧 K 小姐咧就話咧有個 Y 先生同埋佢太太咧。就係佢嘅牧者啦，係啊，就係佢嘅牧者啦，牧者唔係牧師啊，唔係牧者，牧者 Y，X 嗰個係強姦佢，係啦 ，X 係強姦佢啦 ，Y 係阿 X 嘅牧者嚟嘅，牧者係啦，就求助噶。咁啊 Y 牧者咧就引用經文啦，馬太福音18章15至16節啦，就提醒佢唔好報警啦，又係俾翻教會處理。佢話咧我哋一家人嚟嘅，一定會幫佢嘅嚇，叫佢放心，仲即係同佢一齊祈禱啊咁樣，維持呢個交代。不過咧，即係事件就等下就無了期啦咁樣。咁啊等咗一段時間咧，咁啊 K 小姐就再揾佢Y 牧者啦，咁啊再傾啦，最後都等即係冇乜消息，都係叫佢祈禱去禱啦咁樣。咁最後 K 小姐咧就冇再揾教會啦，佢揾咗社工，咁社工叫佢即係報警啦。不過即係嗰個信入邊就講，可能時間太長啦嚇。無論係香港警察啦，都即係未必做到嘢啦，亦都係台灣嗰邊完全都做唔到嘢啦，因為即係香港同台灣冇一個嘅跨境執法嗰個機制啦咁樣。咁佢就寫咗呢封即係信出嚟，個題目就係教會，你能為性侵犯受害人討回公道嗎？咁樣，咁就基本上呢個嘅答案係唔得㗎。K 小姐係啦，寫一封信啦，係咪？新把啦 K 小姐。咁咧，本來喺一個即係基督教嘅時代論壇度發放啫。不過咧，事件發生咧，往後咧就我哋見到蘋果日報啦，有好多報道啦咁樣，亦都咧有啲嘢慢慢浮翻上面啦，就話究竟例如 Y 牧者係邊個嚟嘅咧？咁樣係邊個嚟嘅咧 ？X 先生又係邊個嚟嘅咧？咁樣 K 小姐又係邊個咧？就冇乜人問比較呢個。嗱，5月27號咧，蘋果就揾到。我哋即係之前都好有緣分見到佢嘅陳世最強嗰個嘅即係弟兄啦，就問佢件事。咁佢冇否認喎，佢話我知道，不過咧佢處理咗啦咁樣啊。佢話佢哋教會處理咗個 X 弟兄啦，點處理法咧就唔係報警。佢哋係傳備福音商人團契，係好難讀啊！傳備福音商人團契，唔好笑，大家嚇，係啦，認真啲。我哋今晚要特別認真啊！我哋今晚處理嘅所有課題係啊，就係話趕走咗嗰個嘅弟兄啦，就唔再俾佢係即係喺呢個團契嗰度啦咁樣。又話咧就其實唔好熟嘅啫嚇，佢同 K 小姐啊同埋同阿 X 先生咧都唔係好熟嘅啫咁樣嚇，咁以為耍咗啦，咪好似唔關佢事咁啦，係咪先嚇？跟住佢甚至話咧 Y 牧者個做法咧，佢唔會評論嘅。咦，好似唔關佢事咁啊！我哋即係第一次睇陳世強個報導咧，以為都係好似唔好關佢事。不過嚇牧者佢新開咗咁樣，如果佢嚇係啦，係。不過之後咧，咦？唔好意思啊，唔緊要。之後報章咧就再揾到，咦？原來唔係嘅嚇，因為 K 小姐咧再接受蘋果訪問嘅時候咧，就直接指出嚟係陳世強就係 Y，Y 就係陳世強嚇，即係話咧整件事同陳世強係好有關係嘅。
嗱，邊個叫佢冇報警啊？邊個叫佢騎多啲圖啊？咁就係直指緊個 Y 咯。唔明白。咁啊，陳世強對於呢個有冇回應？陳世強梗係話睇下先。陳世強不如行為啦。陳世強咧，補充下，佢係律師嚟嘅，佢知道幾時報警對個受害人係最好最大嘅保障。強姦案啦，我而家嚇，即係因為呢單係強姦案。作為一個律師，一定知道幾時報警對嗰個強姦人嘅人咧係最大嘅保障，係嘛？即係佢熟悉法律啊嘛，你同我都唔識，係咪先？咁佢就當然係用咗佢嘅專業，佢就叫佢你唔好報警啦嚇，我哋教會嘅事，我哋禱告為佢嚇，為嗰個咩啊咁諸如此類嗰啲嘢。所以呢個陳世強點解大草一開始嘅時候就話我哋好熟悉佢呢？因為陳世強係咩人呢？除咗係嗰個傳備福音雙人團契之外呢，佢亦都係基督教參與嗰個小圈子選舉啊！記唔記得？喺10月啊，上年10月參加嗰個小圈子選舉裏面贏出嘅10個人嘅其中之一。咁佢嘅團隊有咩人呢？即係呢個包庇強姦犯嘅陳世強。佢嘅團隊嫌疑包庇嫌疑強，好似阿監仔兜一兜我啫，係啊，我都成日俾人告誹謗啊嚇，咁啊，不過我都告唔入嘅嚇，咁啊，包括有啲譬如呢一位勵行會嘅張紅秀美啦，係佢嘅團隊嘅人啦，即係同呢一位嫌疑強姦犯嘅包庇者係同一個團隊嘅啦。鴻福堂啦，成日買嘢飲嘅啦，大家係嘛，飲嗰啲咩雞骨草啊嗰啲，嗰一位司徒永富啦，浸信會聯會啦，係嘛，香港好多即係浸信會嘅學校啊、醫院啊，浸聯會嘅唐榮敏牧師啦。仲有一個係神召會喺元朗嘅劉金勝牧師啦，同埋嗰個警察團契嘅，不過而家冇做啦，佢即係冇呢一屆冇做。嗰個陳一華牧師，全部都係呢一位即係包庇嗰個涉嫌強姦犯嘅陳世強。牧者係嘛？係牧者嘅團隊嘅嚇，咁啊大家留意啦嚇，呢個基督教嘅即係6人小組嚟嘅，你頭先我講嗰6個名，冇錯，大家要上網睇一睇。嗱，回應翻司徒，其實陳世強有回應㗎，佢就話咧事件好複雜嚇，當中牽涉咧錢銀瓜葛嘅咁樣，咁啊兜咗呢個位度。即係佢冇直接承認佢就係嗰個，梗係冇啦。佢係律師嚟㗎嘛，大佬啊！律師咩最叻啊？仲想講牧師咩最叻添？呢個牧師咩最叻？我哋啱講歐建銘嘅事件，大把有得講啊！係咁啊，律師咩最就係呢啲嘢最叻咯。係啊，但係今日咧再爆嚇，又多啲資料浮面啦。原來就話咧 X 同陳世強咧唔係唔熟嘅喎嚇。蘋果報就話咧其實佢兩個好 friend 嘅嚇，就一齊咧強姦犯一齊嚇生意伙伴嚟噶，更加係同一間教會嚟噶。邊間教會咧？咪就係陳世強自己開嗰檔敬拜會咯。即係佢哋不嬲都翻開嘅，係不嬲翻，即係話咧唔能夠唔熟啦，佢哋兩個，即係唔可以話我唔熟㗎，唔識佢㗎咁樣，熟嘅其實係嚇，即係再進一步即係描繪咗個圖像俾我聽。由26號 K 小姐呢篇文章，我哋冇知道嗰個 Y 係邊個，但係只知道咧嗰個嘅處理手法咧係唔啱嘅時候咧，到今日我哋知道 Y 牧者咧。好可能就係陳世強啦，好可能係。但係如果咁樣講嘅話，其實咧好有一種 feel 嘅感覺，就係蘋果擠緊阿陳世強牙膏，玩緊擠牙膏開始。呢個其實我哋都好有呢種 feel， 即係我都知 X 係邊個嚟㗎，今日蘋果都知 X 係邊個，直接同 X 通過電話㗎，佢就知邊個。即係好老實講，蘋果應該知道好多嘢嘅，不過佢一路每日褪啲，等你回應。而家其實陳世強某程度上墮入咗去擠，有少少入咗去擠牙膏嗰個位㗎啦，已經慢慢擠死你咯。即係呢啲危機處理裏面，如果你有睇下蔡子強新君王論，佢教你嘅最好方法就直接全部認晒佢，就唔好煩，你自己自爆，你搏蘋果究竟知唔知有幾多咯？佢嘅情況有啲似當年程介南嘅，如果再知落去嘅話咧，陳世強係會俾蘋果擠死嘅。陳世強喺基督教裏面有頭有面嘅，有頭有面，大家要醒啦，大家要醒覺啦，我覺得。佢都係香港有品運動，唔知而家咪做主席啦。香港有品運動，有品運動啊，即係有品格啊，正能量啊嗰啲。嗱，不過除咗講阿陳世強，即係我都冇其實唔好關心佢啊，其實我關心 K 小姐。嗱，我哋喺度報道咧，就唔係純粹就係講嘅，或者唔係消費成。係啦，唔係消費。其實我哋依班即係弟兄或者有啲姊妹咧，都嘗試聯絡過 K 小姐同埋 K 小姐啲朋友，我哋聯絡到嘅。係啊，咁甚至其實我哋咧早喺即係3月咧，我哋大概都聽聞有啲咁嘅事喺教會發生咗。不過咧，我哋嗰時知道咧就係 K 小姐或者嗰個我哋3月唔知 K 小姐啦咁樣，嗰個嘅即係受害人咧未 ready。咁我哋都暫時就
放低先咁樣。係但係到今日咧，我哋再聯絡咗即係 K 小姐嘅朋友啦，我哋就大概知道嗰個嘅事件嘅來龍去脈啦。係並且都即係而家都嘗試掌握，即係可能知道阿 K 小姐個心理狀態係啦，即係話咧佢都想大家繼續咧為件事去討論去講，不過咧就唔好太過即係尋幽探秘咁樣。係佢都好似一個即係慢慢康復嘅人，我哋俾啲時間佢，但係咧個同時，我哋唔好放過呢一啲犯罪嘅人，我哋都會繼續即係唔好用嗰種我哋要用愛心包容佢啊，或者湯漢主教嗰種，我哋邊個冇罪啊？攞第一嚿石頭抌嗰個即係施虐者啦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呢啲嘢。不過我講開嗰個陳世強嗰個教會咧，佢係有一鋪唔報警嘅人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喺上年2011年。敬拜會咧就喺一個嘅聚會裏面咧發生一件係有人係死咗嘅事件嘅。如果大家記得嚇，即係佢哋嘅聚會裏面咧又好開心啊，跳晒舞啊，祈晒禱啊咁樣。突然間有一個嘅即係弟兄就嘔白泡啊、呆滯啊、抽搐啊咁樣。咁佢哋嘅朋友即係當時其時聚會緊嘅，有新聞報導咗出嚟㗎。呢啲我都係跟新聞講。咁就話唔好報警，唔好報警，即係唔係冇事，唔好打999住，唔好打999住。佢而家釋放緊，佢釋放緊咁樣。如果大家都仲記得啊，佢釋放緊，好似翻嚟就喐咁樣。而家好多呢啲嘅，即係耳熟能詳嘅説話。佢釋放緊，結果咧到佢真係釋放咗嘅時候咧，佢成個人都釋放咗，死咗啦，就即係有一鋪。即係呢啲咁嘅人，即係遲咗好多嚿啦，真係嚇。咁點解而家 K 小姐呢個行動，我哋就天外有天啦，諗住發起一啲嘅行動啊，係嘛？阿監製講下，可以你講下先。我哋講下先好啊。監製留翻歐建明嘅時候先講啦，可能想啊。阿監製咧就希望發起一個咧叫做紙絲帶行動嗱。大家如果係有望我哋手上邊啊，電視我哋手上邊咧係綁住一條嘅紫色嘅絲帶嘅嚇，係啦，呢條紫色絲帶，一餅嘅紫色絲帶大概係幾蚊嘅啫，喺文具鋪有得賣㗎。咁啊，希望各位朋友咧，尤其是係教會嘅，我哋知道今晚特別多教徒聽㗎嚇，尤其是信義會嗰啲教徒啊，我哋相信你翻去就係喺你哋嘅教會嗰度推行呢一個紙絲帶嘅行動，或者唔單止教會嘅，你哋一般即係非基信徒都可以嘅。戴喺我哋嘅手臂嗰度咧，就係表示我哋關心 K 小姐呢一個咁不公義，即係啞子吃黃連，有苦自己知咁樣嘅一個嘅關心嘅表達，呢個叫紙絲帶行動。稍後我哋都會將呢個行動咧放上我哋天外有天啦、基督路小教會啦等等 Facebook 嘅一啲網絡嗰度，希望大家參與。所有關心呢件事嘅人揾個紙絲帶綁住，你唔使講咩㗎。如果你哋嘅朋友問你，咦做乜綁條紙絲帶？哦，我係關注 K 小姐呢件事，希望多啲人去，即係真係關心到K 小姐，即係做一啲行動出嚟展示支持佢。但係點解用紫色咧嚇？我哋支持 K 小姐點解用紫色咧？講下呢個講喎，呢個顏色係同呢個嘅機構即係關注婦女受即係暴力嘅嗰個機構。冇錯，風雨蘭嘅顏色係一樣嘅，都係用紫色嘅嚇。同埋紫色都係俾人一種嘅係咪女性咁嘅感覺啊？係嘛？所以其實有啲人就話弟兄會唔會即係男性嘅就覺得咦有啲爭少少啊，好似難啲去做呢樣嘢㗎嘛，即係話買條門檻好似高少少，咁去買卷絲帶跟住嚟綁先，買啲咁鮮嘅紫色又咩啊咁樣嚇。其實我諗我哋唔應該淨係覺得呢件係一件個別嘅事件，即係我諗教會裏面有姊妹被性侵犯。跟住嗰啲牧者、牧師、牧乜牧物咧就話我為你禱告啊，於是乎搬馬太福音嗰啲我哋唔應該交俾出邊嗰啲官嚟去審問我哋教會自己處理啦咁樣，即係呢啲嘅處理我哋係唔能夠接受。我諗喺2012年嘅即係咁文明嘅地方香港係嘛，甚至即係我哋唔容許呢啲事發生其實，所以陸續都會有好多嘅即係講座啊。